我哋嘅團隊喺今次好市民獎巡迴展覽裏邊負責咗整體活動嘅策劃啦，同埋現場嘅執行。咁由展覽嘅佈置啦，去到現場互動設施嘅規劃咧，都係我哋一手包辦嘅。咁我哋嘅目標其實係希望市民透過現場嘅展覽啦，佢哋可以理解到好市民獎以往發生過一啲事情。我哋喺展覽規劃嘅期間啦，我哋特別注重於喺展覽嘅互動性同埋體驗入邊嘅。因為喺設計嘅概念上邊，其實我哋希望可以做到一個空間係俾大家既行到呢個展覽之餘，亦都可以有一啲 take away 嘅 message。咁今年展覽嘅主題其實係好市民好故事隨處現啦。其實喺成個展覽入邊唔同嘅地方，我哋都採用咗好多互動嘅元素啦。我哋結合咗一啲平面嘅展示，亦都有一啲互動嘅設施。咁因為喺成個場地入邊其實有一啲唔同嘅分區啦，所以其實喺幾次唔同嘅展覽入邊，我哋都用咗一啲唔同嘅元素啦。我哋有用到一啲譬如 AI 嘅 backdrop 嘅設計啦，我哋亦都有用到一啲好市民嘅事蹟嘅分享區，例如我哋喺沙田做咗一場開幕禮，我哋都有邀請到好市民佢哋嚟做一啲故事嘅分享。咁希望透過種種唔同嘅方式，令到參與者可以更深入咁了解到2024好市民獎獲獎者佢哋做過嘅事蹟，亦都希望佢哋可以實踐如何可以做到一個好市民。